Hello，嚟到 Diamond Retreat 咧，今日咧我就係registration day 啦，登記日啦。咁咧傳統每一年嘅 Diamond Retreat 咧，佢哋都會送好多嘅禮物俾我哋啦。咁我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其中登記日收到嘅禮物啦。咁咧，我覺得最有用咧，就嚟到呢一個嘅斯里蘭卡咁熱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嘅風扇啊，咁啊有 Young Living 嘅字樣啦，咁啊 Young Living fans 咧，肯定就已經哇流晒口水啦。咁啊，總之有 Young Living 嘅嘢咧，我都係真係好熱愛嘅。咁咧呢度咧，好似係咪唔知有個style 喺度，唔知愛嚟做乜，咁都要研究下點樣用先呢個。咁咧，另外咧就每個 guest 咧都會有一個啦。咁另外咧就有個 pouch 啦，寫住 Diamond Retreat 2025啦。咁咧個 pouch 咧裏面有啲咩？睇下先。好啦，佢話 Welcome to Weligama 就係呢度嘅地方啦，就係 You made it. Welcome to the land of Ceylon, cinnamon, the world's finest teas, and endless lush exotic landscapes. May this stunning coastal paradise inspire your journey toward balance, relaxation, and well-being. 咁即係話呢度咧 Weligama 咧就係Ceylon cinnamon 咁咧就係全球最好嘅茶啦，同埋好靚嘅風景啦。咁啊出邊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個好靚嘅beach 喺度嘅沙灘喺度。咁啊我喺隔離旁邊咧就係有我哋嘅 registration 嘅地方啦，又有好聽嘅音樂啦，係啦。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喺呢個 pouch 裏面先。咁第一樣嘢咧見到咧就係呢一個嘅 Thieves 嘅 roll on 咁樣，因為咧我哋咧斯里蘭卡咧嘅農場咧，我哋今次會參觀咧就係玉桂皮嘅農場喎。咁 Thieves 咧裏面咧都有玉桂皮啊嘛，咁啊，所以我覺得係因為咁樣咧而擺咗喺呢個 pouch 裏面嘅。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 After Sun Spray，咁佢即係當然知道啦，呢個Sri Lanka 即係斯里蘭卡咁熱嘅地方，有咁多太陽嘅地方，咁梗係要即係曬完太陽之後啦，我哋嚟緊，我會去農場啦，同埋佢嘅 safari， 咁一定咧接觸好多嘅太陽，咁所以咧一定咧就會好需要呢個嘅曬太陽 after sun 嘅 spray 啦。咁跟住咧係一啲嘅精油啦 purification 啦就好啱咧，就係for 蚊蟲嘅。咁啊搽咗上去啦，咁咧就係可以咧令到大家咧就係可以放心，唔會俾蚊蟲咬啦。咁當然啦，琴晚咧已經收到咧Young Living 送俾我哋嘅 Insect Repellent Wipe 啦。咁其實咧我頭先咧出嚟嘅時候咧已經抹咗喺全身防蟲噶啦，咁加埋呢個咧，萬一真係俾人咬咗咧，咁咧都可以咧搽嘅。咁啊，仲有其實當然仲有好多嘢啦，搭飛機啊或者去即係坐長途車嘅話，都係需要即係呢一個 purification 搽喺個耳背咧，係幫助我哋平衡我哋嗰個嘅耳仔嗰個耳水平衡嘅，係啦。咁啊 ginger 啦，其實咧對腸胃咧都係好好嘅。咁啊，萬一有啲咩事喺斯里蘭卡食錯嘢嘅話咧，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係啦。咁跟住咧就 clove 啦 ，clove 咧就係斯里蘭卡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好多spice 嘅一啲嘅即係嘅國家啦。咁啊好多嘅香料啦，咁 clove 係其中一隻香料，亦都係咧最即係喺精油界最高抗氧嘅一支嘅精油嘅。咁啊呢個咧就可以咧係即係擺落去嘅嘢飲度啦，即係熱嘢飲啊，或者係搽落，話 actually 呢個係茶嘅，係啦，搽落去個腳板底或者係都得嘅呢個。咁跟住咧peppermint 啦
peppermint 咧就係呢個咁熱嘅地方咧，就真係必要噶啦。咁咧你可以我自己咧就中意咧搽喺個頸背個後尾枕嗰度啦。咁咧即時咧成身咧就已經即刻涼晒噶啦。咁同埋咧我又帶咗個spray 喺身邊啦。咁咧呢個 spray 咁咧就加啲水啦，加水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個 spray 冇。喺度，咁咧我有個 spray 嘅，咁咧自己咧就製造咗加咗啲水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加幾滴嘅 peppermint 啦，跟住噴喺個面度啦，咁就好清涼啦。不過咧小心個眼睛會有啲乸嘅感覺，咁再加埋個風扇咧就真係非常之涼快啦。咁跟住咧，仲有個 roll on 添啊！係啦，咁啊，跟住就方便你搽上身啦。咁好啦，另外咧擺翻先，跟住另外咧又俾我哋咧每人咧揀咗當地嘅即係手工嘅豬仔啦。咁一人可以揀一個啦。咁我就揀咗綠色咧俾我老公啦，跟住黃色俾我自己啦。咁我而家可以戴住係啦。咁同埋咧帽啦，帽就係呢個係啊。你睇呢個杯幾靚？哇，係喎，有啊！係我掛住攞住好多嘢，諗住之後先至飲。係啊 ，watermelon juice。哦，係啊。咁呢個咧就係冇啦。咁咧for 男仔，不過咧女仔都啱用嘅。咁啊好 subtle 咁有個點解有個 V 字嚟嘅？定係咩嚟嘅？咁有個 Young Living 嘅 logo 喺度。咁V 係佢嗰個牌子啊，應該係斯里蘭卡嘅牌子，係啦 ，Irish Linen。好啦，咁跟住咧，另外咧，亦都係一個for 女性嘅一頂帽啦，咁啊可以咧愛嚟戴啦。咁最後咧就係呢一個嘅即係吹氣嘅床啦。咁我陣間咧，我會影張相俾你哋大家睇下啦。咁咧就係一個Diamond Retreat 嘅theme 嘅一個吹氣床啦。等我哋咧可以喺個 swimming pool 嗰度使用，咁啊嘆下，咁啊攤唞下，咁樣享受斯里蘭卡嘅風景啦，同埋呢間酒店嘅泳池啦，好正。好啦，咁我遲啲再同你 update。拜拜。